度擺嘅時間會令到你嗰個地方會有一啲好特別嘅意義咯。Hello，我係 Dicky，咁我就2年前就同一班同學就創咗生成角咯。咁生成角其實就係一個學生合作社嚟嘅。咁其實我哋就好希望透過咧合作社，我哋可以讓到中大入邊嘅資源用得更加好啦，少啲浪費嘅嘢，同埋我哋好希望喺中大入邊做一啲社區營造嘅，讓到同學之間嘅關係更加緊密，可以一齊去解決社區啲嘅問題。頂啦！要對下你開個杯暖做嗰啲包裝係回收唔到出嚟。即係點？因為唔係總膠都回收得㗎嘛。咁頭先嗰隻喎。頭先嗰隻唔得啊。咁點樣先知道？通常就係個包裝佢會有個三角形咁嘅 logo 咯。咁點解你唔特登買就可以回收？啊？咁點解你唔特登買就可以回收？冇啊嘛，好多都係冇得回收出嚟。取嘅時候咧，係真係有時候開會好似啲嘢會唔完咁咧，真係會機開會㗎。拎啲相出嚟再。即係可以問 Tabby 拎啲相。係 Tabby 條，咪呢條 link 入邊有相，個 link form 入邊有相㗎嘛？你一邊拎翻啲相出嚟 ，save as 翻啲相出嚟，咁咪開放 Facebook 咯。你聽日會唔會幫手㗎？我我係後日會。好，因為太多嘢搬上去啦。係啊，聽日我睇我嚟到幾耐，因為我有可能要 FRP 都要睇下。小心小心！哎呀，擺邊㗎呢個餅？擺 CC。哦。咁係咪好朋友啊？都 friend 嘅，不過相比嚟講就比較少啲會傾其他嘢，因為實在實在太多要搞啦，跟住之後就，因為其實我哋有時候我有時候傾緊一個問題就係，我哋好似每次見面好似都係淨係傾公事咁樣咯。如果唔係我跟住你嘅話，你係咪應該同其他成員一齊掛 banner？我唔係因為其實應該都係會我自己掛，因為實個落唔夠人，跟住之後啲人又要去喺鋪入邊去on duty 啦，跟住之後，所以其實就好多時分工，跟住之後分到最後尾，好多時有啲 campaign 有啲嘢就會變咗係一個人搞，所以就都係要一齊一齊處理。跟住例如嚟緊搞緊個，你都知啦，嚟緊禮拜3有一個嘅另類消費週啦，咁嗰個又係一大壇嘢。跟住之後其實嗰大壇嘢其實都係得2個人跟緊，跟住之後佢哋都要聯絡啲唔同嘅人去搞一啲嘢。所以你個好似都係得2個人跟緊。係啊，跟住之後係去到時候，因為個 booth 真係需要多人嘅時候，其實先喺個 group 度會叫人嚟按標詞去派傳單啊咁樣啫嘛。即係一開頭係得2個人。咁都好難，每次都係咁樣實，咁你都係要做啦，咁做。但係你哋唔係有好多個人，即係好多間都唔同嘅，同埋就係
因為有啲人 involvement 會冇咁多，有一啲人就淨係會嚟 on duty 咯，所以就咁你兩萬唔夠人？可以咁講，其實真係唔係太夠人，但係但係你覺得都應付到嘅？搶咯，不過都冇計。你唔覺得成日咁忙好辛苦嘅咩？係㗎，咁都冇㗎。咁有冇諗過唔敢啊？咩啊？有冇諗過唔咁樣咯？有㗎。所以就去 exchange。係啦。要唞係咁，我覺得好快死嘅。咁樣順便避開角落。咁又唔算避開角落嘅，因為係冇 grad 㗎啦。咁假設如果你係 year 3，我而家要預告你做多1年咁樣嘅 admin 嘢，你覺得點？我要諗方法另一種形式參與咯。有招案啊嘛！我哋係同呢個我已經玩到癲。老人知道我已經死啦你！成日話我係最嘈嗰個啊！你真係最嘈嗰個，你而家都係其實你有冇發覺？咩吹水怪，要真正吹水怪。我哋咩關係？哇！呢個真係話説就係咁樣嘅，出出生入死嘅話説。真係一齊捱通頂做 project。因為我想嗰陣時即係山城呢嚿嘢係由零開始啊嘛，角落山城佢係由零開始去 build up 呢樣嘢，其實係好難嘅，因為我哋呢啲可能個 project 係講緊一個短期啦，可能3個月、5個月咁樣，但係你亂山城唔係 sorry， 即係你角落山城，你係要由零開始去 build up 咧，係 system 啊、制度啊好多嘢都要，即係你都要 organize 得好好先至可以整到面啦。咁佢之後就真係搞啊！就到嗰樣嘢成事嘅時候，你就覺得哇！真係當初我哋諗嘅嘢係由零開始冇呢嚿嘢，去到真係運行緊，去到真係有人去參與呢一個計劃嘅時候，你會覺得哇好勁啊，好正啊咁樣樣咯。其實呢個實質上對成個 overall 對社會嘅影響，其實唔係真係影響咁多嘢㗎嘛。因為你諗下，就係呢個每日 handle 嘅人，每日嚟嘅可能都係唔係好多個，甚至中大，就算計埋中大所有嘅人，其實都係佔香港邊嘅人好少啫嘛。反而就係會想就係佢哋會唔會呢度經歷咗一啲嘢之後，覺得其實生活唔一定要咁樣過，可以有其他生活嘅方式。而當佢哋 let's say 畢咗業之後，佢哋會覺得唔慣，而點解可唔可以用另一種方式去做嘢？會唔會有其他嘅可能而將啲嘢帶出去？我諗嗰個先可能係我哋最想做到嘅嘢咯。因為即係單係中大，真係單係呢度，其實單靠呢度所做嘅嘢其實唔係真係咁多。